我今次呢個餐咧就只需要99蚊嘅啫，咁裏邊包咗肥油啦、嫩肉啦，咁仲有呢個鴨血啊、牛丸啊、河粉咁樣嘅，性價比非常之高。咁啊，頭先咧你拍咗一啲嗰啲醬料啊，咁啊好特別啊！呢間有呢個葱油嘅嘢，未試過，所以試下。咁啊，都係其他啦，葱啊、芹菜啊、豆啊、豉油嗰啲都係嗰啲嘢嘅啫。咁啊，首先試下呢度啲，睇下可唔可以先轉頭有識。我啱啱試完呢個喜益站後，咁啊不過不失啦，咁就試咗個套餐99蚊嘅啫。咁裏邊有嫩肉啊，同埋有個肥牛咁樣，再跟埋啲牛丸啦。咁啊，如果 CP 值嚟講非常之抵嘅，99蚊有咁多嘢食，我真係可以攞五粒星噶啦。咁啊，質素嚟講咧都正正常常啦。如果你對比起翻百合利嗰啲咧，咁就真係冇咁正嘅。咁啊，但係呢個價位接受到嘅啦。咁啊，食材嚟講都有3粒半星啦。咁環境嚟講咧就都算 OK 嘅，喺街邊鋪頭嚟講咧，咁啊叫企理噶啦，咁啊3.5星到啦。咁服務質素咧就相對嚟講咧，即係冇大嗰啲鋪頭咁多人手啊，咁所以嚟講都可能爭少少嘅，都係大概3.5星到啦。咁如果以方便程度嚟計咧，咁啊非常之方便嘅，佢都係江夏站 E 出後出嘅啫。咁啊喺嗰邊，咁啊過條馬路轉過嚟，咁就已經係噶啦。咁啊，方便程度非常之高啊嚇。咁啊，你話值唔值得翻食？食完一次就算咯。呢啲咁啊都係平價嘢，冇乜啲特別驚喜啊。不過講起驚喜呢個，佢啲牛丸幾 OK 嘅。咁啊，如果你話真係特登過嚟就唔需要啦。咁但係如果話路過咧，呢啲都算比較合理嘅價錢，可以試下嘅。